大家好，歡迎收睇今日嘅廣東話嘉賓訪談環節。睇到頭先呢30秒嘅短片呢，大家都可能略略估到我哋今日呢講嘅話題呢，就係講同呢個安保系統啦有關嘅喎。唔知道各位家庭觀眾啦有冇發現啦？嚟到加拿大，我哋開門或者翻屋企嘅時候鎖門啦，都會有一個習慣啦，就係要開 alarm 啦，或者係 set 翻個 alarm 先至出門口㗎。其實啦，呢一個習慣呢，同我哋響原居地香港呢有好大嘅分別㗎，因為可能香港呢就會用鐵閘啦嚟防止即係保持呢個屋企嘅安全啦。不過嚟到北美地區啦，我哋咧就會習慣啦用一啲防盜系統喎。咁今日嘅訪問環節啦，亦都請到一位非常之有關對呢方面嘅知識啦，好有研究嘅專家上嚟同我哋一齊傾下呢個話題㗎。首先介紹一下嘉賓出場先。今日好高興請咗 Life Free Corporation 嘅經理 Frankie 上到嚟啦，抽空同我哋啦傾下呢一個話題㗎。Frankie 你好。你好，首先啦，歡迎晒啦，你抽空上到嚟 Wow TV 啦，同我哋講下啦有關呢一個咧安保系統嘅話題喎。咁我知道啦 ，Life Free Corporation 啦，最近啦就同呢個 Honeywell 嘅 Security 啦一齊研製合作，咁就研究咗一個咧全新嘅安保系統，叫做 Cool Security 係咪咧？係。咁其實呢一個最新嘅發明同我哋以往用開嘅 alarm 有乜嘢分別咧？Cool 以往個 alarm 嚟講咧，你係需要喺屋企嚟啱一啲啱嘅系統係咪？係啊。同埋呢個 Cool Security 嚟講咧，你可以用你嘅手機、你嘅 iPhone、iPad 同埋 PC 可以係遙控咁樣嚟啱一啲啱你嘅系統。同埋嚟講咧，你仲可以睇到屋企或者你自己嘅 business 係發生緊咩事係 live 㗎。仲有一種更加先進嘅，你係可以將你屋企嗰個溫度調高調低，你可以將個門鎖通過手機嚟開關，仲有一樣嘢，你可以將個燈開關都得。咁即係話一個互動式嘅系統嚟㗎啦。係啦。以往啦，可能我哋喺屋企平時用開嗰啲咧 set alarm 就一定要出門口之前就要做咗㗎啦。如果唔記得咗嘅話咧，就冇辦法㗎啦，唯有折返翻轉頭先撳到嘅啫。不過如果我哋選用 Cool Security 嘅話咧，就可以透過我哋嘅智能手機啦，做到呢個效果啦，係咪咧？啱啦。咁佢係 support 嗰個 iPhone 同埋 BlackBerry 同埋 Android 都係 support 㗎，好先進嘅咁。係啦，即係咧大概最普遍嘅3款智能手機啦，都係有呢個系統支援㗎。咁不如而家請 Frankie 同我哋示範一下點樣可以透過手機嚟遙控屋企嘅 alarm system 啊？得，冇問題。首先咧就要 load 咗嗰個 program 先。啱。你係可以用嘅手機嚟啱同埋 disarm 嘅系統，同埋可以嚟講咧，你係可以睇到係 live 咯。呢個係個 camera 系統。仲有你可以打動少少嗱，咁我哋而家咧就見到有2個畫面啦。OK。係咪全部都係而家 live 嘅鏡頭影住嘅地方？係 live 嘅鏡頭嚟㗎，係㗎。咁好方便喎！即係話，譬如你揸緊車啊，或者喺街食緊飯，都可以隨時隨地啦睇到鏡頭影住嘅地方發生緊啲乜嘢事啦。啱。咁即係話，如果我真係萬一唔記得咗 set alarm，呢個時候都可以做到啦。馬上做到。馬上做到。呢個係好符合我哋 on the go 嘅 lifestyle 咯。咁除咗保安系統做到，如果我唔記得咗熄燈，可唔可以透過部手機嚟調校咧？一樣可以。一樣可以。咁非常之方便喎。咁另外啦，我仲知道啦 ，Cool Security 啦，其實佢嘅操作反應啦，係比市場而家其他用緊嘅保安系統得快嘅喎。即係話一有起事上嚟啦 ，Cool Security 基本上可以話係第一時間即時啦，已經可以作出反應㗎啦，係咪咧？係啊，知唔知道點解我哋可以做到咁？等我解釋。因為其他公司嚟講咧，佢只不過係有2到3個嘅嗰個監控中心，我哋係有喺加拿大呢度嚟講咧係有5個監控中心咯。咁佢嘅 response time 係非常非常快。可以話係比其他嘅保安系統公司啦多咗成2/3嘅支援中心㗎喎。啱啊。明白晒。咁我又好想問下 Frankie 一個問題啦。其實你都知啦，收得睇得呢個節目嘅多數啦都係以華人為主啦。咁如果家庭觀眾有啲長者講英文唔係咁流利嘅時候，萬一真係有起事啦，接駁到去該間保安系統公司唔識講英文，咁點算呢？我哋公司嚟講咧係特登為咗我哋嘅華人市場加咗一個 Chinese 嘅 hotline 嚟㗎，我哋會講國語同埋個普通話2樣都冇問題。廣東話得唔得咧？都冇問題，都得，係啦。咁幾好喎！咁即係話其實咧，呢一個保安系統可以話係咧專門為我哋華人而設啦。因為咧，任何人就算咧唔流利英語都唔緊要㗎，只要識講我哋自己嘅母語，一樣可以將屋企發生嘅情況啦報告俾 call centre 聽，係咪咧？啱啊，得㗎，冇問題。呢個係我哋係特登加咗一個嗰個 Chinese hotline 落去咯。明白嘅。咁另外啦，我又好想問下 Frankie 一個問題啦。頭先咧見到你個電話咧就影住2個屏幕喎。
咁其實嗰個咧就係接駁住你屋企或者你公司嘅 security camera 影到嘅畫面嚟㗎。咁我想問下，係咪裝喺邊度都得㗎咧？裝喺邊度都得，冇問題。即係譬如屋企啊、公司啊，係都得。只要你係想嗰個地方安全嘅就可以啦。係啦。咁你頭先就講到係雙向啦，除咗我手機可以聯絡到去嗰個保安系統之餘，咁嗰個保安系統可唔可以聯絡翻去手機㗎咧？絕對。佢如果譬如講其他啲公司嚟講咧，呢個係智能嘅系統嚟，其他啲公司嘅系統佢係冇呢個互動啦。譬如我如果有咩事嘅話咧，我哋會當然嚟講，我哋係24小時係 monitor 緊啦。如果有咩嘅話，我哋會發短信俾你咁俾嗰個 business owner 或者個 home owner，同埋我哋會馬上打電話再 confirm 咩事，同埋你可以自己馬上走翻去你嘅手機度或者睇翻咩事咯。有段片喺嗰度已經send咗俾你哋咯。明白。咁我又好想問下 Frankie 啦，就係咁其實你哋保安公司嘅攝像鏡頭，你哋嘅攝錄機同其他公司嘅攝錄機有啲乜嘢分別啦？其他公司嘅攝錄機嚟講咧，你係冇嗰個互動㗎。我哋呢度係有個 react 嘅系統喺度，同埋如果有咩嘅話咧，你可以真係馬上上你手機度睇翻。係隨時隨地都可以睇嘅。係咯，同埋佢係360度咁樣係旋轉嘅呢個鏡頭。我可以做一個示範。好啊。可以用智能手機控制啦，真係非常之方便啊！等陣。佢又撈緊，同埋基本上啦，而家每個人啦手頭上都揸住部智能上到網嘅智能手機咁滯㗎啦。想問下 Frankie 係咪一定要上到網先至聯絡到呢個鏡頭㗎啦？係，我哋係需要網絡啱啊。好清楚喎，見到個畫面。OK 嘅。咁如果屋企有小朋友嘅話，有啲 BB 喺度，我可唔可以利用呢個鏡頭嚟睇住啲小朋友嘅活動㗎啦？可以睇到。可以話一舉多得添喎。啱咯，同埋佢最方便咧，就係可以調校啲燈啦。如果真係出咗街唔記得咗熄燈嘅話咧，可以透過手提電話而家轉緊啦，而家。一覽無遺現場嘅環境可以話係。應該㗎，係。咁樣你可以好放心。譬如講，我哋有時候你又翻咗香港或者係翻咗中國大陸嚟講咧，你可以隨時 check 翻自己屋企發生緊咩事咯。即係話越洋都可以得，只要上到網就得啦。啱啦，你可以用翻個 PC 或者 BlackBerry 都得。同埋你見到佢唔會窒嘅喎個電話，即係話嗰個鏡頭係好清晰呈現喺你部電話面前嗰個畫面。非常之好啊！今日多謝晒啦 ，Frankie 抽空上嚟啦，同我哋講咗咁多有關 Cool Security 嘅功能啦，同埋資訊㗎。咁如果各位家庭觀眾有興趣嘅話咧，就可以去到熒光幕左手邊左下角嘅位置啦，去查詢有關更多詳情嘅資料㗎。今日多謝晒 Frankie 上嚟，多謝你 ，Thank you。而家先休息一陣，陣間翻嚟再見。